好多朋友問我，佢話：阿燦你咁多間餐廳啊，我係咪可以一次過嚟一間餐廳嗰度食晒你所有又燒鵝啊，又魚蛋啊，又野生嘅河魚啊咁樣啊咁樣？我可以老老實實話俾你聽，係唔得。星廚師嘅市場定位呢，就係開 party同埋商務應酬嘅地方，咁主打嘅食物呢，就係野生河魚、鮑參翅肚啊，同埋馬來西亞一啲特色嘅食材。潮鵝館就唔使講啦，梗係燦神燒鵝。但係呢，另外仲有呢啲特色嘅榴蓮雞啊、羊腩煲啊、人參雞煲啊咁樣嘅。玲瓏西都魚蛋檔啊，聽個名都知啦，梗係賣魚蛋㗎啦嚇。咁除咗魚蛋之外，仲有燦神叉燒，好靚嘅野生龍躉魚喎。所以3間店各有特色，豐儉由人啊！想食唔同嘅嘢就去唔同嘅店鋪啦，千祈唔好以為一間嘢就食晒啲咁靚嘅嘢啊！